好，各位街坊，今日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呢一個裝修單位，啱啱裝修完，師傅執緊尾。我哋客廳位置呢度呢，就做咗一個懸空櫃，有背景牆，中間呢有格柵，去做一個裝飾嘅，仲有金條裝飾啦。我哋房間入邊呢，4尺床啦，床尾衣櫃啦，都有好多儲物空間嘅，下邊都係櫃桶，亦都係有好多儲物空間。我哋出邊呢，就用咗呢一隻玻璃門雙趟嘅，上邊就有個門頭呢。睇翻我哋廚房位置呢，拆咗之前原有個台面，換咗呢一隻石英石地櫃，上邊吊櫃。側邊呢個凹位呢，係做翻呢一隻儲物櫃嘅 C 字儲物櫃。原本嗰個門呢，我哋就改咗為呢一隻圓弧嘅。上邊呢都有做燈槽，師傅執緊尾，仲未裝好。睇翻我哋入門口呢邊位置，我哋雪櫃呢上高都有儲物空間，側邊呢係用格柵去做裝飾，亦都係做咗一個儲物空間嘅。睇翻我哋洗手間，我洗手間呢入邊係用咗黑色呢一隻300乘600嘅石紋磚，而呢邊呢係用翻灰色嘅。我哋呢度洗手盆，下面擺洗衣機啦，上面做個鏡櫃啦，上高做埋鋁扣天花。呢個單位呢，就完成到七七八八啦，執完尾基本上就完工啦。如果你想做裝修、想做家私嘅，記得揾我哋啦。